本出席智能機械人守護後無線人分享會。我係智能 MC 小寶，大家可以俾掌聲我嗎？多謝大家，今日分享會由科國行政總裁兼創辦人 Jessie 以及香港資助小學校長會名譽主席楊兆棠校班主講。現先有請 Jessie 掌聲同安。多謝大家，多謝晒。今日我哋好開心喺呢度咧，就同大家分享。亦都唔好介意，我哋坐低同大家一路可能有部分咧有我哋嘅 PDF 啦，同大家分享。咁我相信咧，隨住而家呢一個嘅AI 嘅年代咧，應該係已經開始緊啦。我諗如果要讓我哋嘅下一代更加要了解佢哋自己未來，能夠喺呢一個AI 嘅年代脫穎而出，參與到唔同嘅比賽項目，甚至自己嘅發展嘅未來嘅生涯規劃咧，我相信咧係需要越早知道我哋呢個 AI 賦能嘅工作帶俾我哋有啲乜嘢嘅優點。咁我哋想借住今日呢一個地方咧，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我哋而家最進一步嘅一啲嘅睇法。咁不如或者係我哋去下一個PDF 啦，去講講。咁呢度今日我就係代表教育界對呢一方面嘅一啲嘅睇法嘅分享。咁跟住咧，我哋請阿 Jess 咧去介紹下佢哋具體嘅成個呢一個機械人嘅智能嘅發展咧，將會有啲乜嘢嘅優勢啊咁樣嘅。好，咁下一張咧就係先請阿 Jess 介紹下自己先。大家好，我係拓寶智能 Tobo Solution 嘅創辦人同埋 CEO 啦。咁其實都要介紹下自己啦。咁本身就係我哋主要係做緊一啲機械人同埋 AI 嘅技術咧，希望融入我哋一啲校園嘅場景。咁其實咧，本身係我哋自己個 background 咧，就係做啲同 AI 有關嘅方案啦。咁其實喺AI 呢個領域咧，我哋已經做咗廿幾年㗎啦。咁其實我哋主要係做商界為主。咁但係我哋呢幾年咧都發現其實原來咧喺嗰個市場上面嗰個勞動人口唔係好足夠喎。咁我哋引入咗啲機械人，希望幫到市場。咁喺呢個部分就發現喺推行嘅過程咧，香港都有好多唔同嘅考量啦，或者可能對於 AI 加 robotics 甚至乎引入去 STEM 嘅過程咧，都有啲唔同嘅想法。咁我哋好希望為到我哋嘅下一代可以行得快一步。咁所以我哋就開展咗教育呢一個部分。咁而亦都希望藉住我哋喺商界做咗咁多年啦，成為一間上市公司，亦都有啲社會企業嘅責任。希望將我哋一啲從商嘅經驗，甚至乎就係將究竟而家我哋點樣將一啲技術上面能夠落地化，就可以令到我哋下一代嘅小朋友都有個認識喺當中。咁所以咧，我哋之後亦都係留翻一個時間，就當然俾我哋嘅梁校監啦，去到分享一下究竟其實我哋機械人喺教職員嘅角度、學童嘅角度、家長嘅角度，究竟有啲咩嘅形式可以融入到我哋機械人嘅分享呢？因為咧，我哋自己啦，我本人就對於教育工作咧已經接近半個世紀所以咧，其實喺教育嘅工作，第一樣嘢我個人嘅感覺就係要持續學習，呢一個係一個不變嘅定律嚟嘅。咁我哋要點樣去理解同埋去持續學習？我梗係要更加現代化，理解到我哋教育嘅新嘅趨勢同埋需要。咁首先喺作為教師嚟講呢，我哋相信 AI 會幫到我哋有好多嘅工作。又包括可能會幫手我哋去撰寫一啲嘅題目啦，去批改一啲嘅試卷啦。呢啲咧係我諗而家好多嘅機構咧係嘗試緊呢個咁嘅工作嘅。咁同時間因為有咗呢啲咁樣嘅協助咧，我相信令到我哋嘅教職員可以有多啲時間去處理我哋好多學生嘅真係需要 face to face 接觸。係真係同小朋友傾偈，去處理佢哋可能一啲嘅情緒身心靈嘅問題等等。咁老師咧係始終一定會超越咗我哋嘅機械人咧，係能夠做到呢啲咁嘅工作嘅。咁至於學生方面咧，我相信大家
雖然啊已經有好長時間對住手機、iPad 可能喺度學嘢㗎啦，咁但係點樣更加能夠佢哋有一個自學嘅一個狀態呢？係我哋相信教育局也好，我諗我哋嘅家長也好呢，都希望我哋嘅小朋友能夠借住可能一啲機械人等等，可以幫佢自學。咁啊，甚至學校呢，我特別係強調呢，學校如果能夠擁有我哋一啲咁樣嘅機械嘅操作嘅嘢呢，讓小朋友初步去接觸呢啲嘅 STEM 啊呢個概念啦，亦都甚至知道原來機械人可以幫到我哋好多嘅互動學習嘅機會。咁我哋嘗試呢，喺一啲學校嗰度呢，就俾啲小朋友一齊去對住我哋一啲嘅機械人去做練習啦，分享佢哋嘅經驗啦。我哋覺得係帶嚟咗一個完全好好嘅學習氣氛。咁我相信呢一個呢，係我哋值得喺學校裏邊去開展嘅一個新嘅學習領域。咁對於家長嚟講呢，咁啊當然啦，如果我哋作為家長都知道原來小朋友可能玩手機，可能對佢哋已經去到一個即係好似係控制唔到嘅情況。但係如果我哋學校鼓勵小朋友喺學習上面有更多嘅新嘅我哋當佢玩意咧，咁佢就會更加喜歡學習。將學習譬如話，我哋將嗰啲嘅書本用電子化嘅效果放咗入去我哋嘅機械人裏邊，小朋友可能會更加開心去用呢一本咁樣嘅電子書嚟去學習。學下點樣發音啦，學下點樣去讀一篇嘅故事書，讀得係有聲有色，甚至可以做到呢係訓練佢哋好多嘅小簡單嘅禮貌啊，或者簡單嘅一啲做可能司儀啊等等呢啲嘢呢，全部呢我哋呢個機械嘅操作呢係可以幫到佢，咁就唔需要我哋嘅家長呢要花好多嘅時間。甚至要陪住佢，只要佢覺得嗰樣嘢有興趣，小朋友嘅學習就會好順暢㗎啦。咁呢個係我嘅一啲嘅分享。咁我哋亦都見到咧，有部分咧即係數據啦。咁呢度我哋簡單睇到咧，其實好多嘅時候，點解我哋政府都花咗好多嘅資源，希望能夠解決咗我哋嘅譬如話小朋友嗰個情緒。咁而家其實咧，我哋都有啲擔心嘅，因為咧有50幾個%嘅學生認為咧，佢哋嘅精神健康唔係好理想。咁呢啲咧，正就係我哋嘗試利用我哋嘅機械人，可以俾小朋友咧有個機會咧去互動同埋傾偈。咁我哋從小朋友同機械人傾偈嘅過程當中咧，我哋會得到一個訊息，就係呢個小朋友。佢可能暫時喺呢一個時間裏邊，佢想問嗰啲問題呢，其實係反映佢嘅內心世界。佢有時可能對住老師嘅時候，佢未必好願意講佢自己一啲嘅心裏話，但係對住個機械人，個機械人又能夠同佢互動嘅話，佢會講到好多嘅心事，或者係佢想有一啲嘅想法呢，佢想表達出嚟。咁舉一個例子咧，我哋曾經亦都有一啲嘅學生，呢個學生嘅背景咧就係佢好叻嘅，佢竟然對個機械人就問一紮嘅問題，係連我大人咧我哋都未必問。咁佢咪話宇宙有幾強啊？宇宙有幾大啊？世界上最靚嘅女仔係邊個啊？跟住咧係佢話我如果係要做運動，最柔韌度嘅係一個咩嘅人物啊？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啊？即係呢個小朋友，我哋從佢嘅對話當中咧，我發覺到佢有一個好具嘅，我哋叫做驅動力，去想自己能夠學到一啲最優秀嘅人物，所以佢就有興趣去了解究竟宇宙上面呢一個世界上面最叻、最強、最犀利嘅嗰啲人物。咁佢希望咧向呢啲人物咧作為佢嘅學習榜樣。咁呢個係我哋
從呢啲咁樣嘅對話當中咧，係得出咗其實我哋呢啲機械人當中真係可以能夠有少少治癒嘅效果，讓小朋友釋放一啲嘅心情咧嚟去分享一啲嘅事情嘅。下一章，咁咧就我哋希望咧，我哋而家老師啊都係好重要嘅。老師咧快樂程度已經係10年新低，佢哋大概好多嘅老師，80%嘅老師咧每週工作51小時，可能呢個唔係好準確嘅數字。我相信好多老師可能分分鐘真係超過呢個時間。咁我哋正常就返工係40幾個鐘，但係我哋仲要超出咗咁多個百分比嘅工作時間，隨時可能on call，咁呢個嘅心情咧，對我哋嘅老師嚟講都真係不簡單。咁我哋點樣去面對呢啲問題咧？其實我需要借助我哋嘅 AI 嘅功能咧，去減輕我哋嘅老師嘅工作量。下一個，咁咧就希望我哋人工智能可以幫到我哋嘅小朋友處理一啲情緒問題咧。咁我哋點樣係將佢進入去我哋嘅叫做智慧校園嘅情況咧？咁我相信要交個時間俾Jessie。咁好多謝堂哥嘅分享啦。咁其實梁校監咧喺學校咧已經係有好多年，亦都好資深。咁其實剛剛我哋都講過啦，無論係小朋友又好啦，家長又好啦，教師都好，啲面對一啲唔同嘅壓力，無論係工作嘅壓力或者情緒上面嘅壓力，甚至乎功課上面嘅壓力。咁其實喺好多唔同嘅應用嘅地方咧，其實我哋都可以有唔同嘅機械人咧，係去到提供一啲唔同嘅情緒上面嘅支援啦，甚至乎一啲好實際嘅工作嘅服務，係從而去到解決頭先一啲唔同嘅情況，咁就好似大家喺畫面上面見得到啦。咁其實工作咧係排山倒海嘅，咁尤其是新世代嘅出現啦。咁可能話我哋好簡單分享啦。我哋細個通常小朋友自己拎書噶嘛，係咪？咁其實而家咧原來學校咧，咁我諗一般嚟講大家都知嘅，小朋友係需要用 iPad 嘅。可能話學校亦都係需要提供一啲有關嘅素材俾佢哋啦。其實咧，從而都會加重咗一啲老師嘅負擔。可能大家話點解會加重咗你負擔嘅？其實大家試想想，以前小朋友自己攞書啦，咁而家其實學校係需要配置一啲嘅新嘅裝備，例如頭先講嘅 iPad 啦，甚至乎去到安排呢啲 iPad 俾翻小朋友咧，其實都係一啲繁重嘅工作。你諗下，每35分鐘轉堂嘅時候，可能老師就要去到處理攞翻啲 iPad 去到另外一啲嘅班房，提供俾小朋友去做應用。咁其實看似好簡單，但係當你本身已經係好多工作量嘅時候，咁呢啲好瑣碎嘅事，而亦都係好恆常嘅時候咧，就會令到佢哋工作打擾咗之餘咧，其實都係一個負擔。咁我哋喺呢個部分就覺得啲咁 routine 而又冇乜一個好實際對於老師提供到情緒價值俾小朋友嘅地方咧，我哋就會覺得其實大可以令到機械人嘅喎。咁我哋都會教老師點樣去到教隻機械人點樣幫到佢哋手。咁就好似正而家你會見到咧，右手呢隻我哋叫做教材配送機械人一樣。我哋過往係喺商業上面咧，係愛嚟送餐嘅，可能大家好多時會見過，亦都係我哋公司提供。咁我哋只需要轉一轉我哋嘅腦筋，會話俾老師知道，其實我哋好簡單地就令到隻機械人可能可以，甚至乎夾埋我哋學校嘅智能 lift，佢就可以將而家要提供俾小朋友嘅 iPad， 可能由1樓嘅課室送去2樓嘅課室。又或者係1樓嘅課室，按時可能每35分鐘，佢就只可以送到去隔離嘅班房，咁減輕一啲教職員嘅負擔，亦都可以令到成件事順暢好多。咁從而就等佢哋有多啲時間，可能話寧願係去到照顧學童嘅需要或者係做多啲嘅教案，可能就仲實際得多。咁除此之外啦，其實我哋亦都睇得到啦，尤其是今年嘅第一季啦，咁我諗大家都有留意新聞㗎啦，時常都會聽到可能話學童嘅唔止淨係情緒上面健康啦，係一啲好實際一啲我哋叫做身體上面嘅健康狀態。咁我諗大家都有留意政府都成日呼籲係咪要打針係咪需要多啲關懷佢哋嘅健康因為其實咧，我諗自從我哋 Covid 之後啦 ，hygiene 呢一個嘅 area 大家都睇得好緊要。咁其實大家又要試想想喎，學校其實係一個daytime 係全日都係需要老師同埋小朋友有交流嘅地方，亦都唔適宜可能話有一啲嘅清潔嘅安排喺入面，亦都唔適宜有太多外來嘅
即係老師以外嘅工作人員出現。咁所以好多時咧，清潔就要留低小朋友啊，可能話上晒堂。已經完埋呢個嘅即係課外活動，咁其實已經係夜晚。咁但係其實大家有冇留意？而家啲校園咧其實係好靚、好大，亦都希望可以做到好清潔。咁其實咧喺個時間上面未必足夠，去到讓一啲我哋叫嘅即係清潔嘅學校嘅員工去到盡善盡美。咁我哋都喺呢個部分，亦都希望可以，亦都融入一啲我哋叫做商界成日講嘅 ESG 嘅元素。點樣可以提供一啲我哋叫做好啲嘅environmental嘅想法？令到佢哋嗰個工作環境得以提升，令到佢哋有個好啲嘅即係工作環境嘅質素，甚至乎就係向一啲我哋叫做減碳排放或者係節能嘅理論上面係即係實際地喺一個我哋叫學校上面，等小朋友知道係融入得到咧。就係而家你會見到嘅一個叫做禮堂清潔機械人。其實可能大家會諗頭先禮堂清潔機械人咁當然好簡單啦，會幫到可能話負責做清潔嘅即係姐姐或者校工啦，呢個就好明顯㗎啦，因為其實咁大嘅地方對於佢哋嚟講好多落雪亦都未必做一次，亦都可以將嗰個嘅清潔可以加強。第二樣嘢咧就係、其實大家有冇留意啊？我未講過嘅，我哋通常一般做清潔姐姐佢哋都係可能話係課外活動之後嘅時間去到做。其實有人嘅地方就會用到啲咩？用電、用燈、用冷氣。但其實機械人咧係一件物件嚟㗎嘛，只要你設定一個指定嘅時間，佢就會自己去做個運作，而佢哋係唔需要有冷氣。其實冷氣亦都係一個我哋叫做減碳排放，同埋好希望將呢一個嘅意識咧係讓小朋友知道節能咁其實我哋成日都講緊何謂叫 smart campus，即係智能校園，就希望佢哋都有個咁嘅 idea 同埋元素，無論係喺生活上面有個好啲嘅即係環境，又或者點樣可以做到好啲嘅環保，就可以正令到佢哋喺一個自己常常出現嘅校園有個體驗喺當中。咁當然啦，唔少得嘅就係、其實我哋都會見到機械人好多時咧亦都係加強咗小朋友對於佢學習嘅興趣。咁其實我哋會見到咧，小朋友而家就對於一啲我哋嘅網上世界、虛擬世界，就其實真係唔可能係即係完全杜絕㗎啦。咁但係我哋會見到原來呢個嘅位置咧係可以唔好淨係掛住打遊戲機喎，原來我哋就可以將佢搖身一變，變咗就叫伴讀機械人。咁可能我哋學校好多時，尤其低年班啦，都會由老師去到即係可能同啲小朋友講下古仔啊。其實有時小朋友都未必專心㗎啦。但係如果佢變上咗一隻機械人嘅時候咧，佢哋就會多咗個新穎感。咁亦都可能配合一啲我哋嘅即係頭先講一啲嘅 AI 嘅軟件程式啦。喺後台我哋會知道小朋友佢本身個程度係有啲遊戲喺當中同佢哋玩嘅。咁玩唔係淨係講緊打機喎，原來我哋裏面嘅遊戲咧係可以包含一啲，例如話有問有答，可能話我見到你嘅程度原來係對於英文嘅程度唔足夠，而希望提起你嘅興趣，可能有啲 Q&A 嘅時間，或者將一啲我哋 Q&A 變咗一個遊戲，咁去到加強小朋友喺遊戲當中就亦都係個學習嘅形式喺入面。咁而最後啦，咁其實我諗呢樣嘢就唔難明白㗎啦。咁我哋好多時就將機械人就認為一個我哋叫做即係編程小助手啦。咁其實而家好多時我諗STEM 嘅應用其實都好廣泛。咁我哋好多時都好希望，尤其是小朋友或者家長，有時遇到個理論就係我學緊個 STEM， 咁究竟對於我未來嘅就業，對於我未來可能話嘅升學，究竟係有啲咩幫助呢？咁我哋好希望將 robotics 嘅 idea 都擺埋落去我哋而家學校啲 STEM 嘅過程向當中，讓到佢哋明白，其實我哋上 STEM 唔係淨係砌隻玩具機械人出嚟咁簡單，唔係就咁有個 LEGO 行嚟行去。原來到最終，其實我哋對於升學或者未來嘅就業，其實呢個係我哋未來嘅前景嚟嘅喎，就唔係淨係商界今天係需要用到嘅嘢，因為呢樣嘢係冇可能即係離得開我哋身邊嘅啦。我哋相信，我哋應該做一啲接納，或者做一啲係去到認識，或者點樣去到知道點樣去到使用一個 AI 去到控制佢哋，去到應用到佢哋，加強自己對於呢方面嗰個認識喺入面。咁其實大家都見到我哋有少少分享啦。咁就係其實而家一啲即係學校就係嗰個智慧校園應用。咁講就大家可能未必咁清晰啦。咁大家就會見到其實我哋就會正一個 smart campus 係點樣出現呢？就係可能話頭先剛講嘅伴讀機械，原來就擺咗喺一個圖書角裏面。咁其實小朋友咧就可以用得到。咁甚至乎就係大家會見到啦，我哋將佢搖身一變，原來就係每天老師將啲 iPad 擺咗上去之後，佢自己就會喺課室之間遊走，就大大減低咗老師可能話響機械人運輸一啲 iPad 嘅過程，即係可能話影響到佢哋日常嘅運作啦，甚至乎係減輕咗佢哋一啲即係時間上面要處理呢啲嘅即係事務喺入面。因為有時可能老師忙起上嚟改緊卷咧，分鐘連個 iPad 都唔記得送都唔奇。
咁你見到啦，咁其實佢送到去指定嘅位置咧，咁佢亦都會自己回航啦，咁就翻去指定嘅地方，咁可能就做佢繼續要做嘅任務。呢個任務咧，我哋就正想表達就係、其實機械人咧，我哋係需要有人去到控制佢哋，而我哋都好希望將呢個元素話俾學校知道，話俾老師知道，我哋係要好好去到善用呢啲嘅即係技術，咁甚至乎就係我哋配合啲我哋叫 STEM 嘅過程，小朋友可以介紹佢哋一啲自己最新嘅作品，點樣去到我哋用一啲我哋叫 Cloud 嘅應用啦，又或者係一啲我哋叫做 application 嘅應用啦，咁佢哋自己就會將自己一啲可能話學校嘅介紹作品嘅介紹，由小朋友去到處理，甚至乎佢可以自己當任為一個我哋叫做好似project 嘅應用，咁等佢哋自己有多啲嘅思想或者發揮嘅空間。咁最後啦，就係剛剛你見到啦。個清潔機械係好得意行嚟行去，咁亦都係可以係一個我哋叫做學習同埋應用嘅範圍。剛剛亦何謂叫做 ESG 一個全黑嘅環境，其實機械人咧係唔需要用到一啲我哋剛剛講過嘅冷氣啊、電啊，咁好希望我哋嘅生活可以融入咗我哋一啲唔同嘅 AI 同埋機械人喺當中，等佢更加去到明白呢樣嘢點樣幫到佢哋自己手。咁其實咧都想分享一下啦，好多學校啦已經係將呢一啲嘅應用就擺咗落佢哋嘅校園嗰度啦，咁亦都好希望我哋將呢個資訊帶俾大家。咁甚至乎就係、我哋響一啲唔同嘅位置啦，頭先剛剛係講一啲好實際嘅應用，咁而我哋亦都希望將我哋啲叫協助教師了解學童情緒呢個部分可以再做多一點點。咁其實咧，我哋今日都有個 booth 擺咗喺我哋即係而家舞台嘅左上角。咁其實咧，我哋有一隻叫樂樂嘅幸福小助手。咁其實咧，樂樂除咗可以有頭先剛剛講嗰一啲嘅應用嘅範圍之外咧，其實佢就好似個 buddy 咁樣。唔知大家嗱，有啲在座嘅嘉賓可能遲咗嚟啦。如果係準時到達嘅，就會見到其實樂樂頭先就介紹咗梁校監同埋我咧，就係出場。咁其實佢除咗係識得去到有一個好得意嘅笑容，等大家對佢有個好好嘅好感之外咧，其實佢係亦都係有一個我哋叫 chatbot 嘅功能喺後面咧，可以同小朋友可能傾多啲偈，了解佢哋多啲。咁其實正正就係剛剛梁校監開頭都講過，我哋其實係好關懷小朋友究竟而家嗰個情緒，究竟喺學習上面有冇啲咩需要喺入面啦？又或者例如話佢究竟係本身自己會唔會有啲唔同嘅情緒喺當中？咁但係有陣時咧我都實係一個媽咪嚟嘅，有陣時其實我會見到個小朋友咧，叫佢同我講，佢都未必講；叫佢同老師講，佢直頭係即係走夾唔唞。咁你揾個社工同佢講咧，佢直頭驚添啦。咁究竟點樣先知道小朋友究竟佢有冇啲唔同嘅情緒狀態咧？咁我哋剛剛都講過啦，喺一個遊戲世界係基本上喺而家咧係冇可能避免㗎啦。但係對於小朋友嚟講咧，其實佢更加容易融入到喺呢個地方。我哋好希望就係藉住一個我哋而家即係社會唔同咗啦。樂樂就成為咗我哋小朋友嘅buddy。咁我哋個主要嘅任務就係希望可以等小朋友可以打開佢嘅心扉，可以有多啲嘅了解，甚至乎可以了解究竟佢情緒嘅價值有啲咩嘅需求喺入面。咁而其實大家會見到啦，喺我哋即係畫面上面都做過一啲唔同嘅即係trial 或者邀請一啲小朋友啊，我哋都想睇下啊，究竟小朋友同機械人中間嘅溝通啊，其實佢哋係點樣嘅咧？或者阿梁校監可唔可以分享下？正話我分享咗一啲好叻嘅小朋友去問嘅一啲問題，咁但係有啲譬如好似比較細嘅4歲5歲嗰啲嘅幼兒嘅小朋友咧，咁其實佢都開始會即係中意同呢啲咁樣嘅機械咧去學習，咁我哋就會佢會問佢一啲好唔好開心啊？你今日點樣啊？佢就會問佢機械人呢啲問題。咁個機械人我哋而家預設咗咧有啲嘅問題，亦都互動到嘅，咁所以變咗我哋喺整個過程當中，希望能夠即係唔同嘅年齡層嘅小朋友咧，係嘗試將佢哋即係打開心扉，可以同個機械人真情表白。咁然之後，我相信咧，我哋收集咗啲數據咧，我哋會同一啲嘅專業嘅，譬如話心理醫生啊等等咧，去做一啲嘅測試。當然有啲好有，即係譬如好似剛才講，好想有挑戰性嘅小朋友，我哋會亦都覺得同個家長分享下呢個小朋友，我哋點樣去更加栽培佢，做佢最開心想得到嘅一啲東西。但係與此同時，如果有啲小朋友情緒可能有啲心裏話講得
俾嗰個機械人聽，覺得佢自己唔係好開心嘅時候，我哋亦都要及時可以咧透過專家嘅分析咧，係帶俾呢個家長有一啲深刻啲嘅沉浸啲嘅思考，點樣能夠做到更加專業，同埋讓小朋友咧掌握佢嗰個不斷嘅成長嘅經歷啦，咁樣嘅。咁我哋再交翻俾阿 Jessie 總結一下啦嚇。咁其實我諗頭先我哋都剛剛講過啦，原來機械人喺好多唔同嘅領域都會幫到，無論校園手啦、老師手啦、家長手啦，或者小朋友手。咁其實主要就會發現好幾樣嘢啦，就係情緒問題有機會可能連老師都察覺唔到。咁我哋就會喺頭先剛剛好似梁校咁樣講啦，做一啲我哋叫心理評估嘅週期啦，甚至乎係我哋會睇翻成個嗰個嘅合適嘅支配套嗰度，都會有啲 recommendation， 無論係可能俾翻小朋友啦，或者俾翻學校啦，或者係老師。咁我哋最終當然係希望可以幫到小朋友手，咁其實即係等於幫到家長手啦。咁我相信小朋友係我哋呢兩個功能。咁大家對於呢一個嘅部分咧，都會即係有個好希望嘅即係改善嘅地方喺入面啦。咁其實呢個咧都係我哋喺一個荔枝角嘅體驗中心，就係剛剛頭先大家會見到啦，我哋有啲小朋友咧會過到嚟去到睇下啲機械人究竟係點樣用。咁其實今天咧我哋都擺咗個 booth，就係喺而家舞台嘅即係左上角啦。所以如果在座可能話啲嘅小朋友又好、校長又好，或者家長都好，都想感受一下啊！頭先我哋講過樂呢一個嘅小機械人啊，原來可能會同你哋中間做一啲嘅溝通，或者想了解一下你哋嘅即係中間究竟而家返學返得開唔開心啊，或者了解小朋友嗰個狀態咧，都好歡迎你哋嚟到你個 booth 嗰度玩一下嘅。咁啊，今日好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嘅聆聽，希望唔清楚嘅就去個 booth 嗰度問我哋。好，多謝大家，多謝晒。